咧就擺喺水平啦。咁我哋一陣做嘅動作嗰時咧，一撳隻手落去時咧，就其中一隻腳上，上到咗咧隻腳踩翻落去嗰陣時咧，隻手就提翻上嚟。頭先我已經左腳上咗啦，而家右左右，咁記住隻手就提翻起水平得㗎啦，唔使話嗰種太高嘅，喺水平嘅啫。咁我而家開始咧，每邊就做8下，咁我而家兩隻左右咧，一共就做咗16下嘅，我準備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嗱，咁我做完咗16下之後咧，咁我頭先做上腳啦，隻手係慢撳啦。我而家隻手咧就試下向上擺咯喎。咁樣向上擺就隻手擺就咁啦。咁我哋下隻腳做咩？我哋隻腳就係踏後嘅。譬如我隻手一抬起，我隻腳就係踏後嘅。如果我想難度高啲喺踏後嗰時咧，有少少坐一坐上翻嚟，隻腳翻上嗰時就撳低，跟住就換腳做咯喎。起踏。如果你話我要強度高啲，就坐一坐，咁收腳收手翻嚟，咁樣做。咁我而家做會坐低先嘅，淨係將佢嘅大後嘅啫。嗱，預備咯喎，左腳先好翻嚟，腳翻嚟，手就要翻去水平啦。2，好啦，腳翻嚟，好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5、16。嗱，咁我哋做完16下之後咧，咁我哋隻手嚟頭先就壓落啦，一個就壓上啦。咁我哋而家做一個咧，就係擺喺指喺地下嘅手指，跟住我哋上就將第2指咗兩邊嘅。咁我哋隻手就咁由頭到尾上咗啦。咁我哋隻腳做咩咧？我哋隻腳就係提起個腳踭就得㗎啦，將佢趌起咗去，咁就 OK 啊。咁譬如我上手嗰時咧，我吸啖氣呼氣嗰時上手上，跟住慢慢隻腳就提起，咁落翻嚟就一齊落翻嚟就可以㗎啦。好，咁就為之1下啦。咁開始我哋都係做16下嘅，一兩隻腳一齊做嚇。我準備啦，我準備1落翻嚟，好2、3、4、5。嗱，咁假如你隻腳咧，要腳趾轉前嘅咧，你企得唔係咁穩咧，你就有少少可以用外八字嘅，咁可能會比較穩陣啲嘅。咁嗱，而家我就試外八字咯。好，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好，咁隻腳咧，嗱，如果你覺得企喺度咧，你會好難做到個重心嘅，就記住一微外八啦，或者更加可以打開少少嘅。咁你可能會企喺度就容易啲嘅，咁樣去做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咗3個啦。咁我哋第4個咧，隻手做晒好多動作啦，即係由上咗去啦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做手啦。呢次我哋就做外踢啦。咁我哋要叉住腰做啦。咁就係點樣做咧？要將隻腳向外踢，咁啊為之叫做1下啦。咁我哋每邊做完8下，譬如我左邊做完8下，先嚟到右邊做8下嘅。咁我哋可以開始啦。吸啖氣先啦，咁呼就踢咗上去，咁啊翻去至到1啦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嗱，咁我哋做完一邊啦，咁同一個動作，我哋做另外一邊啦。好，準備咯，吸啖氣，呼1、2、3、4、5、6、
嗱，咁我哋完成咗8下，咁我完成咗1次啦。咁如果你話我仲可以做嘅，咁你咪重複咁再做多8次咁樣咯。每動作你可以做好多次都得嘅，咁樣就視乎你當日嘅狀態啦。如果狀態好啲，咪做多幾組咯。如果你狀態唔好咁，你咪做1、2組咁樣咧。呢個動作咧就可以幫我哋做到拉呢個啦，就可以將拉直啦，埋起腳嗰時候可以做到完啦。咁我哋起呢隻腳嘅時候做到呢啲肌肉嘅，咁樣做咗好多嚿肌肉嘅，咁你咪可以練下咯。呢啲動作比較柔軟一啲啊，咁樣有問。